㗎啦，咁transport incubator 啦，咁樣成組嘅嘢咧，咁就有個 Striker Trolley 啦，好上白車啦，有個追究嘅 TI500嘅 incubator 啦，咁有個追究嘅 M540嘅 Vision Mon 啦，同埋有個 TV100嘅 PowerMac 嘅 TV100嘅ventilator， 就有個 portable suction 同埋有個 blender。咁另外咧，佢亦都跟機咧都有一個咁嘅叫做 Oscar Monitor 啦，咁呢個好簡單嘅啫，跟機喺香港。咁我首先講咗個 incubator 先啦，係啦，咁同你哋以前用開嗰啲一樣嘅咧，其實都係 TI500啦。咁佢開關就喺度，咁on 啦，咁你熄機就 stand by 呢個掣啦。咁一定係個火牛喺度嘅。唔係講一講先，成部機成組機咧，所有攞電嘅咧就係後邊呢個拖板㗎。咁你只要插咗個拖板咧，就全部叉晒電啦，全部都可以叉到電啦。除咗個 Striker 嗰個叉著之外。咁都要另外自己插落去，我覺得。好，咁你長插啦，長一唔用就成部機叉電都冇問題嘅，咁擺到叉電得㗎啦。咁開咗之後咧，咁佢會見到做完個self test 之後咧，佢就會 show 咗呢個版面啦。咁同你以前一樣嘅啫，呢一格咧就係睇下個 heater 有個 power 幾大咧，入邊個用幾大嘅 energy 啦。咁呢個電有幾耐啦？咁嗱部機有2嚿電嘅，咁每嚿電就個半鐘，咁通常你可以用到3個鐘嘅，係啦。咁呢個就用緊咩電啦？AC、DC 定 battery？ internal battery 啦。咁而家用緊 AC 就 AC 電嚟㗎。咁如果你掹咗 AC 就你就見到 internal battery 呢個出嚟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temperature sensor。咁呢個跟呢個就reuse 嘅。咁跟機咧喺後面咧，我攞出嚟咧有5條嘅single phase use 嘅。係啦，咁睇嚟邊㗎啦？咁個BB 嗰個接翻落 BB 嘅 core 度，咁就睇到佢個 temperature 喺度啦，幾多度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set 入邊個箱嘅溫度啦。咁如果你想 set 咧，咁set 個 temperature 啦，咁你就可以上下 set 佢啦。咁好似最高要38度咁樣，咁即係 set 啦。咁你當你 set 到你啱嗰個，或者我收低啲啦，我36點。咁你其實放手咧，佢自己會幫你 set 咗㗎啦。咁你放手，佢自己會幫你 set 㗎。咁呢有6個咧就係 alarm 啦。有啲咩 alarm 咧？呢部機其實咧佢有6個 alarm 嘅。第一個 alarm 就係 high temp alarm。咁當個箱入邊去到39度咧，佢就會向 high temp alarm 啦。咁叫你去睇個 BB 啦，睇下係有冇問題啦。咁如果 over 39度，佢會熄機㗎啦。咁另外咧，呢個就係 power failure 啦。power failure 咧就係講翻先，6個 alarm 咧除咗呢個 power failure 之外咧，其他嗰幾個 alarm 咧，如果去翻 normal 咧，佢自己會熄嘅個 alarm。咁除咗呢個之外，呢個 power failure 係咩意思咧？就係當如果你用到茶機，咁你冇咗 AC。而家見到 battery 佢就會響 alarm 㗎，話俾你聽冇咗電。咁但係如果當你見到啦，你開翻嗰個大掣咧，佢嗰個 alarm 都係唔會熄嘅。咁我開翻啦而家，咁你見到佢變翻 AC 啦，佢個 alarm 一直會響嘅。佢要你一定去自己人手去瞄咗佢咧，等你哋 sure 知道呢樣嘢咧，先至會熄嘅。係啦。咁其他嗰啲佢自己如果去翻 normal 咧，就會去翻正常就熄咗。咁呢個 sensor 咧就係入邊嗰個 sensor 有問題啦，或者佢對有個 temperature sensor 個箱入邊。咁heater temperature 啊，或者air flow 啊，因為有個風扇可能有啲嘢冚住咗，或者點樣去阻住咗佢咧，佢都會有響嘅。咁呢兩個咧，其實有好大機會，如果有着親咧，都有機會部機有問題。係。咁另外呢個 low DC 一啲冇電啦，咁你插翻 AC 咁就。咁其實基本用法係咁嘅啫。咁呢啲一樣啦，就開去咁樣打開啦。咁同埋咧，因為而家有個 Striker 台咧，咁佢開呢個門咧就會頂住嘅。咁如果你要攞走佢咧，你要開一台就要攞走呢2支棍，咁你撳攞走就得。咁你打開佢，咁你都可以拉佢嘅。咁一樣啦，以前嗰個都有嘅，佢有個點一啲 cap 喺度嘅，咁你可以倒啲水落去嘅。咁但係通常都唔用㗎。咁佢哋可以倒500 ml 嗰啲 still water 落去，咁佢可以 keep 到around 12個鐘嘅 humidity 到50% 左右。咁睇下你用唔用啦。唔用咧就建議攞走啊，因為擺得耐咧，
佢會乾啊，會好易碎。因為佢熱得耐咧，佢會一掂佢咧成塊碎咗嘅。咁你如果你唔用嘅，我就好。咁後面個 filter 啦，咁跟機有一盒 filter 嘅，咁喺後面，咁每3個月換一次啦，咁就同埋有個成箱啦，咁有嗰陣咁基本嘅 filter 就咁啦。咁你會見到咧兩邊都有個 cylinder holder 嘅，咁你可以擺 oxygen 或者可能 air 啦，係啦。好，咁 incubator 嚟講啦，有冇咩特別問題？關於個 incubator，咁你哋有冇關應該就冇特別係啦。咁另外啦嗱，跟住咧就呢啲就係跟機有嘅題，咁講啲簡單啲嘢先。咁有個 portable section 啦，咁會插 AC 嘅，咁佢亦都有 internal battery 嘅。咁但係咧你要攞出嚟咧，因為咧你見到呢度有條嘢突咗出嚟㗎，佢會頂住咗嘅。你將直咁咧，咁直接攞出嚟咧係頂住嘅。咁一定要斜你咁樣攞上去，咁咧就成個出到嚟啦。係，咁佢亦都有 internal battery 嘅，咁你一樣開關掣啦。咁佢叉電咧大概叉5個鐘就叉滿電嘅。叉滿電咧其實可以連續做45分鐘啦。咁跟機咧又跟一條嘅，咁如果你要買咧要揾翻廠買，唔係我哋，因為我哋跟機配落去嘅啫。啲 accessory 你揾翻佢哋嚟買，係啦。咁即係啦，開機啦，咁你就較大細嘅啫，都係。咁你一路較大細啦，咁就睇到佢最高去到500啦，係啦。打翻落去一樣啦，就係斜啲咁。啦，咁另外有個 blender 啦，咁 blender 佢跟咗兩條喉啦 ，oxygen 同埋 air 啦，兩條喉啦，咁都可以插司令就有得插鍋就得啦。咁一樣啦，21至100%嘅啫。咁係唯一一樣你要提一提咧，就係、是、因為咧你會見到兩邊個風熱牌，一邊去到15啦，一邊去到3.5嘅。咁呢邊唔用嘅時候咧，你要 lock 咗佢嘅，因為唔係咧佢會有漏氣嘅，因為佢兩邊嘅。咁你呢邊你要咁樣 lock 咗佢，係啦，佢用唔漏氣。或者同埋佢會響嘅。如果你唔攞咗佢嘅話，咁點樣攞咧？唔好夾硬扭落去，你會就咁撳一撳落去，之後睇成條呢度個位咁撳一撳落去，然後就攞落去。咁扭上去咧就咁攞翻上去得㗎，就唔好夾硬咁樣扭咗佢，咁樣落住落去。其實係撳落去就係咁其實係咁嘅啫。好，跟住咧最緊要就係跟機咧有兩嚿一個 piston bond 同埋有個 ventilator 啦。咁呢個 piston bond 咧就係飛架嘅 M50嘅 piston bond 啦。咁你要佢其實分開兩嚿嘢嘅啫，一個主機一個 docking。咁係要擺落呢個 docking 度叉電嘅。咁點樣攞出嚟咧？而家佢 lock 住咗嘅，攞唔到出嚟嘅。咁咧呢度有個鎖掣，咁你趴翻入去，跟住撳一撳，試下撳一邊啦，咁可以成個攞出嚟㗎。係啦，咁冇分前上下嘅，佢自己會自動轉嘅，係啦。咁你哋個你會見到其實去到好多跑畫面喺側邊啦。咁而家跟機咧，其實就有 NIBT 啦、SpO2 啦，咁有個 HEMO 啦，咁 temperature 同埋 CO2 係唔跟嘅。咁你哋可以 optional 自己買嘅。咁你買翻啲 sensor 或者買翻啲accessory 就可以用到嘅，其實係啦。咁同埋 NIBT 啱先講咗啦。咁而家呢個 demo mode 啦，咁開機喺度啦。咁開完機之後做個 self test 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所有嘅掣咧喺晒側邊嘅，呢8個灰色掣咧就喺度㗎。咁同埋 touch screen 嚟嘅啫，其實咁同你哋普通嗰啲 back side 嗰啲幫你睇一樣，當你有咩就撳入去，咁你就可以 set 嘢啊嗰啲咁樣嘅啫，其實。咁只要講一講啦嗱，呢個 standby 啦，咁你如果部機唔用，咁你就 standby 喺度啦，咁你就對佢掂一掂啊，就開翻部機啦。咁呢個 review 陣間先講，呢個 review 咧就係睇翻啲 event 嘅，咁陣間最尾先再講，係啦。咁有個 menu 啦，咁 menu 咧就喺呢度就係呢個 main page 同埋咧你可以 set 入邊啲資料嘅。不過你哋睇下會唔會 set 啦，其實都係要入翻 config 咁樣 set 嘅啫。係。好，咁呢個你會見到咧部機有 ECG 啦、SpO2 啦、NIBT 啦。咁如果你話你唔想睇呢個版面，佢有5個版面可以俾你哋揀嘅，或者可能你哋之後有啲 Antidote CO2 或者 temperature 咧，咁你可以喺唔同嘅版面睇到嘅。咁呢個啦，咁呢個第2個 view 啦。咁有唔同嘅版面啦，第3個啦，可能啲字啊，可能睇大啲字啦。咁呢度就更加大啦，咁同埋有5個 setting 咁樣俾你哋自己揀嘅啫。
咁最 common 就 V1 啦。咁 patient 咧就入啲資料嗰啲 data 啊，你都可以 set 翻自己入翻落去嘛。咁同埋同埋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嘅，呢部機係冇得編 data 出嚟嘅。咁所以你哋如果有啲咩資料要記住咧，有可能要自己可能要抄低晒先至好。因為咧佢有個 discharge 同埋佢開機咧會 discharge 晒所有啲 data。咁所以你哋要抄低晒啲嘢先至好喎，熄機我哋。咁呢個就 discharge 啲所有啲 data 啦。先講，如果你可以 discharge 就 discharge 佢啦。咁咧 alarm 啦，咁呢個都係冇啦 ，set 翻啲lower limit 啊 time limit 嘅 alarm 係啦。咁呢個有個同埋咧啱啱先講咧，咁呢好，咁同埋咧呢度有個 mark 掣嘅，啱先講啦，有個 review 嗰度啦。咁呢個 mark 掣咧，但係當你有啲咩特別嘢，你突然之間你可能抄唔切，又或者影唔切相。咁你有啲咩想記低咧？咁你撳一撳呢個 mark 掣，佢就會幫你 mark 低20秒嘅 waveform 係啦。咁當你如果佢 mark 而家睇唔到啦，咁當你撳 review 嘅時候咧，佢就會可以 show 得翻喺度俾你哋睇翻嗰個 waveform 啦。咁最多可以儲到150個 event 嘅 event data 嘅係啦。咁而家你見到啦20秒就佢一個就喺度啦。咁你可以標佢或者如果你唔想 delete 佢嘅咁咪 lock 咗佢，因為如果你儲爆咗150個 first in first out 啦，咁有啲你可能特別嘅你想唔好 delete 嘅，咁你 lock 咗佢就唔會 delete 㗎啦，係啦。咁其實基本上去做用法就係咁咧。咁一啲其實嗰啲 accessories 你 SpO2 你用翻 Massimo 嗰啲用翻嗰啲 ECG 都係用翻你哋用 common 啲不嬲嗰啲去用嘅。咁擺翻上去咧，如果你插電擺翻上去啦，咁最緊要咧一定要 lock 翻佢 ，lock 翻佢，咁佢就跌唔到出嚟㗎。咁部機一樣啦，佢插滿電咧其實可以用到3個鐘嘅。跟住咧，真係 transfer 嘅時候應該都夠時間，係啦。咁佢插滿電其實都可能要大概6個半鐘啦，係。咁佢就可以用3個鐘。咁呢個就係個 patient one 啦，冇乜特別嘅。咁就講個 ventilator 就一個啦。咁啦咁呢個叫做 TV100嘅 ventilator 啊。咁其實咧咁如果你話你用開 T1 嘅，其實你都可以轉用翻 T1 嘅，咁睇下你自己中意點樣用法啦。咁佢個包咩啦？咁如果開機咧就喺度嘅。咁部機咧佢有2嚿 internal battery 一邊嘅，呢隻唔使理佢嘅一邊。咁佢叉電咧大概叉6-7個鐘咧，佢都可以用到7個鐘嘅。如果你 transfer 其實都夠晒嘅。或者你得上咗把車插翻電，插翻個條拖板咁，全部都可以着到翻晒。咁咧嗱開機咧，因為呢部機其實可以由呢度嚟去到 Adam 都得嘅，咁但係你哋個聽帶係跟呢度嚟，咁所以淨係得呢度嚟嘅啫。係啊，咁撳落去啦，按呢度。咁咧佢有到呢個版面啦，咁跟機咧佢會有有一條喉嘅，有條 circuit 㗎啦，咁有條 full sensor 嘅 ，full sensor 都有嘅，係啦。咁點做咧？應該咁講啦，我哋每次用之前都要 check 下條喉有冇問題㗎嘛。咁我哋喺個 tools menu 呢度咧，有個Care option 啦，同埋個 circuit test 嘅。咁呢個 option test 我唔做啦，因為啱啱先做咗一次啦。咁其實佢有個步驟俾你睇嘅。咁你1、2、3你做晒呢3個 step 咧，佢就自己會 care 㗎啦。我叫你掹晒connect 個 option 啦 ，connect 咗啦，掹晒之後咧，跟住撳 start。咁佢就自己會做㗎啦，佢由100同埋21% 都會做晒嘅。咁啊，啱啱做咗都幾耐，因為佢要少少時間嘅，所以我唔加喺度做。佢做完之後咧就會 pass 定 fail 嘅，係啦。咁另外咧呢個就係 circuit test 啦。咁你要 test 個 circuit 啦。咁佢都有3個步驟俾你跟嘅，1 connect 晒啲 circuit 啦，2咁播咗佢啦，3咁 start 咁就可以做啦。咁你播晒啲嘢先，中間再講。咁呢個就好快係30秒嘅啫。咁佢都係寫 pass 定 fail 嘅。咁 pass 冇問題啦。咁 fail 你睇下可能啲播得唔好啦，定有啲漏喺咁樣狀態。咁但係就冇咁 start 做完之後，因為 start 咧佢會再做過。咁你 close 咗佢得啦。係啦。
好，咁咧你就 close 咗佢啦，咁啊出翻呢個主畫面啦。咁其實呢部機同你哋用嗰啲manipulator 其實差唔多嘅啫。咁你如果你係想你見到佢咗所有 parameter min 啊 parameter 啊所有，你想 set mode 咧，就喺 parameter 呢度 set 嘅。咁你撳 mode，咁你 BB 仔好少用 rolling mode 㗎啦，咁都係咁嘅pixel mode 啦。咁你可能VC 或者 SLMV 啊，咁佢有 laser NIV 啊同埋 CPAC 嗰啲都可以用嘅。咁我就喺晒 NVO 啦，揀咗 OK。咁其實你都條 circuit 咧唔會播錯嘅。咁呢個就係 inspiration 啦，咁 expiration 同埋嗰個 cancel line 啦。咁佢有分粗幼，其實唔會播錯嘅。咁呢個就 full sensor，咁睇下你用唔用 full sensor 係啦。咁就播咗喺度啦，播翻落個 patient 度啦。咁你揀好冇？你可以set 個 patient 個 control，咁你想個 patient 幾大？咁我當20都得我，可以直接撳或者喺度上下撳都得，係啊。咁你撳 OK。咁 P 啊，你一樣啦，4啊或者6啊，等我先啦。OK。咁你所有啲setting 啊、3V 嗰啲 setting 啊，全部呢啲fine tune嘅 setting 你都可以 set 晒嘅。咁你 set 好晒之後，咁你就撳 start。咁佢問你係咪真係 start？ 咁你 start 啦。咁佢就做㗎啦。咁佢就自己會跳翻出呢個 main page， 睇翻晒嗰啲 waveform 啊。嗰啲 P 啊，嗰啲幾多俾你睇晒嘅。好，咁一路咁講啦。咁你會見到咧喺下面咧有啲可以校光暗啊，個 screen 可以校光暗啊，咁你可以校下啦。咁呢個insertion hole 同 expiration hole 就可能少用啲㗎啦，可能都係 backside 嗰啲先用嘅，咁 transfer 應該唔用。咁最緊要咧就係呢個oscillation。咁呢個就係可能你失順嘅時候。咁你撳佢咧，佢就會喺你哋 set 個 option 俾1分鐘加10%俾你哋，10%係啦，佢1分鐘攞10%啦。咁如果你當你可以 set 佢，如果當你係喺度 set 啦 option，咁你當你有時如果係30%嘅話，咁佢就咁你撳 oscillation 咧，佢就升到40%俾你。咁如果你話你做下你想轉其他 mode 咧，一樣啦，撳 parameter。你撳入去，咁咯，PRVC 咁啊 OK。咁你啲嘢 setting 就 set 晒佢啦，逐個可能要 set 啦。OK 咗之後咁一日 set，咁佢就幫你轉咗個 mode 嘅，咁你可以睇到呢度轉到 PRVC mode 嘅。咁呢個電嘅 battery 啦，嗰個indicator 啦，咁 alarm 咧其實喺度嘅，可以瞄，如果有 alarm 可以瞄到2分鐘嘅，係啦。咁另外咧 alarm 啦，你就可以 set 佢個每個 parameter 唔同嘅 upper limit 同埋 lower limit 啦，你撳入去。咁佢可以俾你 set upper limit 係幾多，可能加大咁樣 OK， 或者 lower limit 係幾多，你用乜嘢 set 啦？又或者咧，如果你個 patient stable 咗啦，你唔想自己逐個 set 啦，咁佢其實有個alarm auto set 嘅，佢有5個 bath 度去睇翻個 average 俾你，咁就佢就自己 bath 正負幾多%咁就自己 set 翻個 alarm 俾你啦。同埋呢個有個 event log 嘅，咁呢個 event log 咧就係佢會 record 曬喺event 入邊啦。咁但係好似做到32個 event。咁另外咧有個 monitor 啦，咁就可以抄，淨係睇數字或者抄排版咁樣大隻啲啦。咁呢個 run 其實呢個就冇乜嘢，佢模擬翻個 run 俾你睇嘅啫，呢個就冇特別嘅。同埋啲瓜如果你要睇瓜或者睇 loop 咧，你就可以入嚟呢度睇。咁其實基本上佢用法就唔係太複雜，就係咁啦。咁佢有2個 filter 喺側邊嘅，咁呢2個 filter 咧，廠就話咧佢冇話要幾耐換嘅，因為呢啲好似類似冷氣機嗰啲 filter 咧，就可以洗去沖。咁如果你話要買都有嘅，咁睇你哋點樣決定。咁就基本上用法就係咁啦。睇你會唔會有咩特別嘅想問或者想知？其實用法就係咁啦。咁另外睇下講，如果係冇乜特別，我就講埋個 Oscillation Monitor。好。咁但係呢個就 Oscillation Monitor 跟機跟嘅，咁就佢用4粒嗰啲我唔記得2A 定3A 電，咁你扭開佢咁就擺電入去嘅啫。咁開機喺度，咁其實呢個就係冇貨俾你哋，可能就咁用緊 incubator 嘅時候，你想知個箱入邊個 oxygen 個 percent 係幾多，咁你可以擺個 sensor 落去睇下係幾多 percent，因為佢就算你個用 band 大概都唔知佢幾多 percent，只要拗彎幾多。咁如果你想實際知道大概幾多，你就可以用翻呢個 monitor 去睇佢咯。係啦，咁呢部機係可以 cal 嘅，佢可以都因為有 oxygen 啦，都係可以 cal 個 sensor 嘅。咁點 cal 咧？咁咧你會見到有2排掣啦。咁呢個係lock 掣，你每次 set 嘢之前咧都要解咗鎖先嘅，跟住你撳一撳個 cal 啦，咁佢就自己會 cal 噶啦，佢 cal 21%嘅，係啦。
咁你等佢一陣去20.9%，咁就 OK 㗎。OK 20.9 OK 啦。咁如果你話呢度見到兩個數字啦，其實呢個都係lower limit 同埋 upper limit 嚟嘅啫。咁如果你話想 set 佢大過幾多、細過幾多響下欄咧，一樣嘅啫，解咗鎖，放個大 lower limit 啦，咁你就可以喺度上下 set 啦。而家18啦，唔錯嘅。我 set 呢個，因為可能佢頂因為太接近我 set 解翻呢個。我 set 到upper limit 啦，咁就可以喺度上下 set， 係啦。咁呢邊一樣啫，因為佢太近，我唔再 set，再 set 佢係。咁你 confirm，咁撳翻個鎖 confirm 就 OK 啦。咁呢啲就燈啦，其實瞄咗佢啦，係咁就冇得。係呢個就簡單。咁你熄機啊，撳一陣，佢3、2、1倒數咁就 OK。係啦。咁呢個就咁睇你哋冇咩想問關於呢套嘢嘅。咁呢邊咧你都見到有啲可以擺埋option 或者，因為點解咁樣咧？因為咧有啲 user 咧佢哋會加個NO 機，咁佢呢度我哋放俾佢哋擺 NO 嗰度係，咁所以先做埋佢。如果你擺 option 都可以嘅，係啦，係啦，冇咩特別嘅想問。如果咪就係差唔多。咁個 ventilator 我跟機我哋用淨係買咗呢條嚟，係呢條嚟嘅，即係淨係佢限死咗啲，淨係呢條，淨係呢條嚟嘅啫。淨係呢條嚟嘅。咁有冇電槍嚟嘅會話幾多 kilo 樓上樓下？佢又唔係嘅，佢係睇嗰個梯中嗰啲。係啦，我哋。想問個 ventilator 插唔插到？插唔插到？我停咗你先啊，咁停咗你啦。如果你唔做。